話說嗰位外表慈祥嘅阿婆，佢同一個外國朋友去咗捷克度玩，去到當地，阿婆遇到四個外國人，嗰四個外國人想同阿婆一齊影相，但係阿婆因為驚陌生人，所以拒絕咗佢哋，搞到嗰四個鬼佬非常之嬲。於是阿婆佢又好擔心，馬上走到電話亭打長途電話報警啦。喂，係唔係交啊？阿婆今次又想點啊？有人逼我鹹蕉啊！吓！有人逼你含蕉，你快啲講個事發經過嚟聽下。咁呢，今日我就去咗捷克，吓！阿婆，你一把年紀仲要走去捷克？因為呢，我就啱啱識咗個雞頭朋友，佢就同我講嗰度好好玩噶。吓！仲識埋啲雞頭朋友？阿婆，你呢鋪真係天真過天真嬌啦！跟住呢，就有四個鬼佬行咗埋嚟，佢哋話我個樣好淫，想我同佢哋含蕉喎。哇！乜原來啲鬼佬中意啲咁重口味嘅嘢噶？佢哋仲話想一齊嚟添。吓！仲要玩快 P 添？阿婆，你一個人頂唔頂得順啊？咁我唔知點算啊！跟住我個雞頭朋友就話：你嚟得捷克就係咁噶啦，咁我咪唯有試下咯。咁你試成點啊？不過我都係頂唔順啊！又點解頂唔順啊？佢哋呢，一個就好粗，咁鬼佬就梗係粗啲噶啦。一個呢就好多毛，咁又幾影響口感嘅。一個呢就有紋身，吓！咁咪好壯觀。一個仲有好多粒粒添啊！吓！唔啦係啊，生粒粒添。阿婆，咁你有冇搵手口水浪口啊？於是我就唔肯啦，跟住佢哋就好嬲，佢哋就話我唔肯，佢哋就唔俾我嚟接拍，仲會搵人加我喎。哇！呢啲人渣霸女簡直喪盡天良啊，連阿婆都恰。阿 Sir，你快啲嚟救我啦！好，話聽你喺邊，我即刻趕過嚟。但係阿 Sir，我驚你嚟呢度嘅話，你嗰度會好遠喎。你都黐線嘅，我點會遠啊？我嗰度不知幾硬啊！不如咁啦，阿 Sir，你打住飛機過嚟啦。吓！有冇搞撚錯？我點樣打住飛機過嚟啊？咁你一過到嚟，你就可以交插佢哋噶啦。你都黐撚線嘅。